好，咁今次又玩呢个 FIFA， 咁啊，大家知道日版同呢个巨人合作啦，咁我今日就啱啱出咗呢、這个四星嘅巨人关先，咁我哋试下打一次，咁我打咗最低级嗰个啦，咁我而家试下用火队打呢个超级，好啦，咁啊呢关 random 佢会出就最后嗰个大佬系一系就雷属呢个海巨人啦。咁因為就出木屬嗰個女巨人嘅，咁其實就兩隻都係即係四星啦，佢跌就，但佢就可以升到五星，兩隻都係五星，咁啊唔幫勁啦，大家知道，係啊，插唔到呢個極運啦，亦都係。咁啊，其實就基本上你可以帶火或者帶木都 OK 嘅，帶木或者因為木就黑翻雷，咁啊火就黑翻木。咁睇你自己，通常睇你自己有咩咯，其實可以帶火帶木都得嘅。咁但系呢个主要我觉得都系呢个素材嚟呢两只，咁啊都冇乜用嘅应该，系啊，好易打啫四星应该，即系超级嚟啫呢关，断估我带呢对嘢我系唔会死嘅应该，会得龙 ，OK OK OK OK， 哦好啦，全部都系蓝色。火燒連城啊！我哋咁而家呢度可以儲定嗰啲 CG 先啦，因為就留翻下關用。呢條友都三彎先打人，佢都唔會有命可以打到人噶啦，佢喐唔到嘅應該。OK， 死得未？咁好友我借咗隻薛丁格的貓，咁我覺得呢隻嘢我係好想要呢隻嘅，但系就其實我覺得佢就唔夠呢個弗洛伊德好勁嘅，即係如果你講勁。咁但佢就繁用呢、這個學簡單，而因為佢技能個 CD 太短啦，係非常青桃同埋草呢個 FIFA 係一流女巨人。咁我同呢、這個佢啲擺設同呢個初級係一樣。睇下先啊，好啊。咁佢而家反擊狀態我唔係好敢打佢啊！我驚佢呢只 game 啲反擊好恐怖，因為我啱啱玩嗰陣時候我打過呢個宮本武藏，俾佢反一下扣超多。咁我未有呢啲我暫時未有反擊解除嘅重啦，即係未升啦都。咁所以我係對呢啲反擊嗰啲係完全冇辦法嘅。好啦，咁啊殺咗僆仔先 ，OK 啦。咁啊一可以打啦，佢嗰個反擊完咗。我去拿破，拿破就燒藍綠嘅，系啦，燒藍就改綠。咁同時加攻加，同時呢個加咗攻擊力啦，系啦。咁應該可以清曬啦，呢度應該清曬咯。黃色 ，OK， 係啦，送多個鐵兵甲俾佢。係啦，秒啦，呢啲肯定秒。会唔会跌蛋呢？呢、這个我想知道。哦，咪逃走咗女巨人。你兵长喎、哦，兵长我哋要打点点？呢、這个认定即系我认可你咁解。我认可你入呢个调查兵团。咁啊，全员攻击力回复一，同埋爆炸风爆炸范围增加。咁啊，非常强力嘅一个辅助啊！呢、這个系。咁啊，但系睇下先啦，爆炸增加。哎正喎、啊、打女巨人，因为我偏偏黑死佢，我个属性黑死佢。咁啊，薛丁格丁猫我就惯咗系佢两回合有效嘅，大幅缩短呢个 CG。咁我通常你见到我都会咁样玩嘅，我就睇到铺一铺啲 CG 先，因为第二弯啊，咁啊开埋呢个天照啦，开加工。嗱咁啊再用多两弯嘅，再用多两格嘅时间去整地啦，我系啦，整一整先。好啊，跟住我哋爆落嚟。星星之火可以燎原，咁我都好中意讲呢句。个星星之火可以燎原系呢个火凤燎原嗰句嘢。咁我而家已经冇睇啊，我已经唔知佢出到去边，因为追得太，佢出得太慢啦，实在系啦。希望有生之年佢可以出到去呢、這个姜维嗰度啦。OK， 咁我秒咗第一行啦。咁我哋就有呢个梅龙可以开嘅。哇，反击、啊、有啲惊，等先反击。因为我唔知呢个超级去反，因为佢有反击系有分几种，好抵死。
佢有啲就反擊固定嘅傷害，有啲佢就根據你打佢幾多，佢就反翻你嘅比例幾多，所以我唔係好敢打，所以抌一抌波鐘先。即係如果我打佢十萬，但佢又唔死，我去反翻過嚟我 PK， 咁我唔爭再忍多彎係啦 ，OK。咁唔係好痛嘅，俾佢打 ，OK 可以開波啦，即刻開拿破。係拿破真係無論去到邊只 game 都，我覺得都幾勁。咦係都你見到佢呢個洗板能力都幾高啊。咁我哋先爆咗佢先，跟住就轟啊轟啊，好啦，再開呢個梅龍。回龙是一个大天使，只有机会的话再讲一讲他的故事。咁我哋怪诞未有呢个大天使，呢、這个大天使其实是呢、這个好，因为正典系冇呢个冇记载，系呢个类似我唔记得咗，次先讲啦。咁啊秒咗你，已经唔使讲啦。咁呢个回龙喺呢个真女神三里面系一个，唔系喺真女神系列里面都系一个好高职位嘅大天使嚟。通常都是他的、大天使里面最高阶的一个，一定跌蛋的、啊、应该定跌的。超级奥、哦、第一隻 shit、啊、如果你有火麒麟那些可以拿来用，但我就因为我就嚟完切极玩了，是的，四星的。那他跟着就抽蛋那里就有一个活动，大家知道 step 1至 step 7， 呃你钱，那我就不抽的。系啊，我唔会抽晒，我意思啊。咁啊，因为佢个 step one 系一粒嘅啫，一粒石。咁啊，当过下手瘾啦，因为你过关佢都送一粒。咁净系得艾伦系大奖啦，希望中啊！哇，顶你个肺！佢最少会爆金啊，我未试过真系出银蛋嘅，放心。个金蛋有机会可以升到六星啦。艾伦，唉，食屎啊你！咁就算啦，俾佢呃咗一石啦。咁第一蛋我就冇乜兴趣，第二蛋我睇下佢三粒嗰个性能啦，三粒。咁如果 OK 都，但系 OK 都可以考虑啦，系啦。咁我哋第二蛋再见，拜拜。